500個虛雲寺嘅維修紀念碗同埋100幾個禪修坐墊已經送到嚟香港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揾貨車嘅話呢，最多就係幫我哋搬到去芙蓉山嘅山腳嘅啫。要上山嘅話，基本就係唔會有人幫我哋搬噶啦。於是咁樣呢，我呢就喺4月20號嘅時候呢，就喺 Facebook 度出咗一個召集嘅呼籲，咁就召集啲壯丁呢，就幫我哋就將呢啲禪修坐墊啊同埋虛雲寺嘅紀念碗呢，就搬上山。咁呢一個徵召呢，就其實都係好佛系嘅。第一呢，就冇報名程序，第二亦都冇好多詳情嘅。咁但係真係多謝菩薩保佑啦。去到4月21號嘅2點鐘集合時間呢，我哋就嚟咗好多人幫忙。咁雖然講係壯丁啦，咁其實當中呢，就有女仔啦，甚至係小孩子啦，佢哋都幫我哋呢，就將嗰啲坐墊同埋碗呢，就搬晒上去虛雲寺。咁呢一度真係好多謝佛菩薩上天嘅幫忙同埋大家嘅感應啦。我哋嗰條隊上去噶啦嘛，我哋呢個最後部隊啊，趕上最後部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都幾係嘢噶，犀利啊！於是咧就拎住呢個攞嚟搬嘢嘅，大家都唔捨得俾佢搬，於是佢就咁行翻上去。OK， 錄音啦，呢個入先。係啊，年短啊，太大運啦。好大，行大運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等我就睇下啲碗先。哎呀，都有爛，攞一個出嚟睇下好嘛？師傅，你攞一個出嚟睇下。嗱，其實佢成個缽咁大。哇！啲聲靚到啊！整下睇下，你整多啲。你睇下，呢啲係靚聲嚟㗎。係啊，回音牆係靚聲嚟嘅，嗰啲陶瓷個密度夠。咁呢個要做到咁薄咧，個陶瓷好夠，即係嗰個密度夠平均，先至有啲咁嘅調，啲咁嘅聲出嚟㗎。呢個位係景德鎮做啊！你翻開個底睇下，你個底你開個底睇下，你睇下寫住景德鎮製㗎，你見到啊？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啲啊。係啊，仲醒晒佛力啊！咁樣係咯。嗱，我再去訂多500個，希望一樣咁好質地啊！哇！啲箭攞晒嚟呢度啦。即係得啦，而家即係內地呢啲嘅工。係啊，咁我哋擺喺度可以禪修嘛。係咯。啱啱好，師傅可以搞禪修活動。隨喜讚歎，趙藥師而家送俾大家嘅紀念品呢，係經過濟平老和尚開光嘅佛像，同埋佢哋收嘅慧積金剛像。已故濟平老和尚剩低嘅嘢唔多，所以呢一啲係好珍貴、好珍貴嘅紀念品。大家真係有緣。佢哋好好啊，細佬哥都嚟幫忙啊！
都好多善心人無私奉獻啊！呢條山路孭住咁多嘅物資係唔容易㗎。照月師傅非常感謝每一位。照月師親自帶隊上去參觀觀音岩。係啦，我頂唔順，我行唔到咁多啊！你睇下一呼百應啊，咁多壯丁啊！大家都嚟參觀觀音岩啦，咁啊慰勞下大家食呢個齋湯麵。整個熱水先。係啊，冇咩食嘅就呢度。臨走都要搬垃圾。照月師傅咧，最後就係為啲碗咧就做灑淨啦。咁將來啲碗係幾時派發呢？咁就係會喺我哋下一次做活動嘅時候。咁嗰陣時咧就係會我哋正式公佈究竟個籌款嘅項目需要幾多錢，每一個項目係點樣使嗰啲錢。咁到時咧就會有一啲齋宴嘅活動。咁大家都知道虛雲寺好窮噶啦，冇咩嘢食嘅，亦都冇咩廚房嘅，得一個灶嘅啫。咁所以咧食嘅嘢都會比較簡單。咁但係飯咧就一定冇問題嘅。咁呢啲碗咧到時咧就會俾大家攞嚟咧就係裝飯嘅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你洗翻乾淨，你就可以攞翻屋企度做紀念啦。咁大家會發現咧，呢個碗咧其實嗰個尺寸都好大嘅，有少少咧就係仿效出家人用缽食飯嘅嗰種嘅感覺。咁就係裝咗一大碗飯啦，咁喺上邊你就會擺餸啦，咁然後你就可以食啦。咁到時好希望見到大家啦，咁將呢一個碗咧承載住無限嘅功德、無限嘅愛帶翻屋企。